呢個地球儀鐵架定係馬騮架，我都唔肯定喎。不過以前嘅公屋大多數都有呢個設備俾啲小朋友去玩嘅。我細個嗰時候咧，好多時上咗姑媽屋企就係住喺蘇屋村啦。前嗰排我就翻到蘇屋村，不過係而家嘅蘇屋村。以前大門口蘇屋村3個字就上咗上邊，以前百合廣場嘅字就攞嚟大門口。百合樓仲喺度，不過冇廣場。今次我就畫翻百合廣場當年嘅地球儀啊！呢度係百合酒樓對出俾小朋友玩嘅設備總係有啲石頭突出嚟啊，係方便我哋咧撲到爆光啊，跟住翻到屋企俾阿姑媽或者俾阿媽鬧。畫緊呢啲就係啲人嘅屋企啦，圍住嘅廣場，方便啲阿媽叫翻啲仔女上屋企食飯。而家大門口地下有呢2個牌，當年咧就喺呢個位置啊，即係喺百合廣場嗰度嘅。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喺屋村玩，特別喺夜晚嘅時候咧，如果播緊歡樂今宵，仲有盧海鵬搞笑咧，實知，因為成條村一齊笑，圍住個廣場。前嗰排先同翻我表哥食飯傾偈，哇！話玩呢啲設備咧，其實好危險噶喎，好高個鐵球爬上去跌落嚟會點咧？唔死都好嘢啦，我哋。而家啲設備咧有軟墊啊嘛，當年係冇噶嘛，我哋係跌落地下就硬食啊，哇正！你有冇玩過呢啲鐵架咧？或者喺邊條村啊？留個言嚟傾下咧，俾個 like， 分享俾啲朋友睇下，一齊傾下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